港車北上車房推介，幫襯咗呢間珠海旭熙電車空間差唔多2年啦，咁整體感覺咧都幾好。我喺度都改咗唔少嘢，好似呢 set 酒紅色嘅 Sport Seat 啦，加咗通風，都用咗1年半有多，望落去咧都仲好新淨。地氈亦都做翻同色嘅360款，唔想用絲絨嘅話，面嗰陣可以用翻防水嗰啲。至於頂縫就由淺灰色嘅布料改咗做黑色嘅麂皮，中控色板換咗牙碳纖。軚盤就跟翻一樣風格，加埋電頭冚，過關就方便好多啦。貼膜嘅話就唔止 Tesla， 都有好多其他牌子嘅車過嚟貼，譬如呢部小鵬嘅 G6 貼緊雅面嘅 PPF， 有啲轉色嘅效果之餘又唔使改行車證。Tesla 嘅話底盤都有得搞，一般保養就換下搖臂嗰啲，改裝避震就有好多唔同牌子揀啦。當然仲有換冷氣格呢啲日常保養嘅基本嘢。如果大家有興趣，就可以用微信掃翻呢一個碼，揾輝哥問下啦。